其實我想同佢講，佢個樣一啲都唔似56歲咯，仲鬼火咁靚，鬼咁後生。唔講唔知啊，好似年紀同我差唔多，就係畢業添啊！唉，算啦，唔好再吹落去啦。偷偷地笑緊啊！你仲記唔記得我哋學校其實隱藏咗個奸商㗎？奸商！我上咗佢3年Econ堂，佢日日係奸商，又奸商，而家奸到我啊，都好奸咯！而家買乜嘢我都斤斤計較，成個師奶咁，個個都叫我師奶啦！師奶同埋我唔知嘅，啊呢個搬啊梳到咪咪嚟喎，點解會話咗俾你聽㗎？可能頭先講嘅嘢你未必清楚，不過以下嘅片段你一定記得，譬如。Good morning！ 喂，呢位同學，我哋保持機遇嘅優良先得。我哋跟住帶進入喉嚨入邊，你個喉嚨頂棘住咗喎，飆上去啦！仲有，我哋朝頭早睇落要精神啲，我哋要將皮帶外露，等等。轉高啲，要高過全港嘅平均數。咩啊？好。仲有㗎，例如開個槍 ，Stop talking, line up, it's raining。喂，又係你係老師定學生啊？其實我係楊生。其實係機緣促織住我哋好多快樂嘅回憶㗎。不如我哋就由6D 班嘅鄧浩輝、吳浩然、劉子俊以及花衣班李德清組成嘅 Skin， 為我哋唱出我們的快樂時代，回憶一下我哋喺機緣嘅快樂時光啦！有請。打鼓咯，打鼓啊！
貓。